哇！今日嚟到呢個盤真係超正啊！嚟到我哋呢個錦繡國際花城，大家可以睇翻啦，有湖有山，然之後睇翻而家我哋嘅話就位於呢一個營銷中心嘅前邊啦，你可以感受翻成個綠化都係非常之 OK 嘅，環境非常之好啦。咁廢話唔多講，接落嚟嘅話都係睇翻我哋成個航拍先。咁我哋成個航拍就帶大家睇完啦，講翻我哋呢個國際錦繡花城嘅一個基本情況先。咁我哋呢個國際錦繡花城佢係位於我哋中山坦洲嘅一個片區啦。咁佢係一個1000畝大盤嚟嘅，所以我哋呢一個項目亦都係自身配帶有呢個幼兒園以及小學嘅。咁到時候嘅話，我哋呢邊嘅業主小朋友嘅話，亦都係可以直接入讀翻我哋呢一個學校啦。而且小學亦都係呢個公辦學校嚟嘅。咁接落嚟嘅話就同大家講下我哋呢個交通方面啦。咁我哋呢個國際錦繡花城佢係位於呢個中山坦洲片區啦，去翻我哋呢個坦洲嘅中心合盛百貨，亦都係只需要10分鐘嘅一個車程就可以去到啦。咁去到我哋呢個商圈優越城啊，亦都係只需要15分鐘就可以去到啦。咁如果係香港嘅朋友仔啊，翻香港嗰邊嘅話，亦都係可以坐我哋呢個流巴車就可以翻到去啦。咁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而且我哋呢一個項目啊，30分鐘就可以去到呢一個港珠澳大橋啦。咁交通方便嘅話，亦都係非常之在線噶啦。咁商業配套嘅話，啱先都有同大家講過嘅。咁我哋呢個優越城距離我哋呢一個項目，亦都係只需要15分鐘嘅一個車程就可以去到啦。基本上就可以滿足翻大家嘅一個日常娛樂休閒嘅一個需求啦。咁而家我哋呢一個項目國際錦繡花城嘅話，總共係分咗5期去開發嘅。咁前1、2、3期嘅話，已經係全部都入住咗噶啦。咁而家我哋主推緊嘅就係我哋4期8、9棟嘅。咁面積段嘅話就有89方啦、115方以及係139方嘅。咁事不宜遲，接落嚟就跟住我哋嘅鏡頭去一探究竟。咁而家就嚟到咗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啦，先帶大家睇下我哋呢個115方3房2廳2衛嘅一個戶型，而且係帶咗3個陽台俾大家嘅。咁先入嚟嘅話就係我哋呢一個入戶花園啦。咁其實佢呢一度嘅話都算係一個露台嚟嘅，而且係一半面積都係贈送俾大家嘅。咁佢就利用呢個空間做咗一個書台啦、書房啦。咁我哋行翻出嚟嘅話，就係我哋呢個餐客一體嘅一個設計啦，而且係南北對流嘅。咁先嚟嘅話就係我哋呢個餐廳啦，咁佢係做咗一個6到8人台嘅，咁就滿足翻大家平時屋企人多食飯嘅一個需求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對翻入嚟嘅話就係我哋呢個 U 字型嘅廚房啦，咁嗰邊嘅話就係我哋呢個冰箱嘅預留位置，呢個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嘅格局。跟住對翻出嚟嘅就係我哋呢個主廳位置啦。咁佢嘅一個開間都係非常之闊落噶啦，大家可以感受到。然之後嘅話，我哋南北兩邊都係配有我哋呢個露台嘅。嗱，南北兩邊都係配有露台俾到大家嘅。咁我哋再行去另外一邊睇下我哋嘅休息間先。嗱，先嚟嘅話就係我哋呢個客位啦，大家可以見到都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。洗手盤啊，以及我哋呢個鏡面櫃啊、馬桶位置係 set 喺出邊嘅，跟住對翻入嚟嘅就係我哋呢個淋浴空間啦。咁我哋再去睇下房間先。咁呢一邊嘅話就係我哋第一個房間啦，咁都係算係方正嘅，但係佢嘅空間唔算話特別大，擺一張1.5米嘅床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亦都係可以利用呢個房間做個長輩房都係 OK 嘅。然後對翻過嚟嘅話就係我哋呢個兒童房啦。
咁我哋呢個飄台位置嘅話，都係屬於全贈送面積俾到大家嘅。然之後嘅話，我哋嘅床就可以擺呢邊啦。到時候嘅話，收納衣物嘅話，可以將我哋嘅衣櫃 set 喺床尾呢一邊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第二個房間。咁我哋再嚟最後一個房間，我哋嘅主人房睇下先。咁呢個主人房嘅話，空間就相對真係闊落好多啦。咁同樣我哋呢個飄台位置啊，都係屬於全贈送面積俾到大家嘅。咁擺一張 king size 嘅床嘅話，係完全冇壓力嘅。然之後對翻過嚟嘅話，就係我哋呢個衣帽間啦，咁就滿足翻大家平時收納衣物嘅一個需求啦。然後對翻入嚟嘅話，同樣亦都係我哋呢個乾濕分離嘅衛浴啦，空間係非常之大嘅，鏡面櫃啊、洗手盤啊，以及馬桶位置，再入嚟嘅淋浴空間都係非常之充足嘅，大家可以感受翻。嗱，咁我哋呢個115方3房2廳2衛嘅一個戶型就帶大家睇完啦。咁我哋而家行去睇第二個戶型。嗱，而家就嚟到咗我哋第二個樣板間啦。我哋135方4房2廳2衛雙露台嘅一個戶型啦。咁先入嚟嘅，大家可以見到，咁我哋呢一個住宅嘅話，都係有呢個大禮包俾到大家嘅。你睇下呢啲全部都係送俾大家嘅。OK，咁我哋行翻入我哋呢個廳睇下先。嗱，你哋可以見到啊，上邊寫住送，呢啲全部都係送俾你哋嘅。咁可見我哋呢個開發商誠意真係非常之足嘅。咁睇翻我哋呢一個膠標啊，然之後嘅話亦都係做咗一個南北對流嘅一個設計啦。呢邊就係我哋嘅主廳，然之後嘅話係雙露台設計。咁到時候嘅話，因為我哋呢一個係異地樣板間嚟嘅，咁到時候你哋可以利用一邊嘅話做翻我哋嘅生活露台啦，然後另一邊嘅話就係做翻我哋一個景觀陽台就 OK 啦。咁呢一個嘅話就係我哋一個主廳嘅位置啦。咁對翻入嚟嘅就係我哋呢個 U 字型嘅廚房。嗱，呢啲冰箱啊，我哋嘅微波爐啊，呢啲全部都係送俾大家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。咁我哋再去到另外一邊睇下我哋嘅休息間先。嗱，先睇下我哋呢個客位。馬桶啊，我哋呢個洗手盤啊，以及鏡面櫃都係我哋嘅膠標嚟嘅。跟住對翻入嚟嘅話，就係我哋呢一個淋浴空間啦，空間都係非常之充足噶。咁我哋再去睇下我哋第一個房間。嗱，床都送埋俾你啦，衣櫃都係送埋俾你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第一個房間，可以作為一個長輩房去使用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再去睇下第二個房間。咁我哋嘅呢個飄台位置都係屬於全贈送面積俾到大家噶啦，咁可以將呢個房做成一個兒童房都係冇問題嘅，因為佢嘅空間相對係細翻少少，作為兒童房嘅話比較適合咯。咁我哋再去睇下第三個房間。嗱，呢邊就係我哋第三個房啦，非常之闊落噶，咁係擺一張 king size 嘅床都係完全冇問題噶啦。咁同樣我哋嘅飄台位置都係屬於全贈送面積俾到大家嘅。咁對翻過嚟嘅就係我哋呢個衣櫃嘅位置啦。嗱，衣櫃都係送俾你哋嘅，跟住再對翻入嚟嘅就係我哋呢個乾濕分離嘅衛浴啦。嗱，啱先係同大家講咗有3個房間，咁最後一個房間嘅話就係我哋啱先入戶呢一邊嘅入戶花園啦。呢邊就係作為我哋嘅第4個房間，大家亦都係可以見到。咁佢嘅一個空間嘅話唔算特別大咯，你可以利用呢個房做翻一個書房、多功能房都係 OK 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個135方4房2廳2衛嘅一個戶型就睇完啦。咁接落嚟嘅話睇埋我哋呢個細則嘅單位89方嘅。好啦，睇埋我哋呢個89方3房2廳2衛嘅一個戶型。咁先入嚟嘅話就呢個入戶花園啦，你哋可以利用呢個空間做翻排玄關櫃、鞋櫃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對翻入嚟嘅就係我哋呢個4到6人嘅餐台啦，然之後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呢個 U 型嘅廚房啦。咁我哋嘅爐灶啊、抽油煙機都係我哋嘅膠標嚟嘅，熱水器、冰箱送埋俾你。睇下我哋嘅廳先。咁我哋呢個主廳位置嘅話，佢係做咗一個3米嘅開間啦，都係好闊落嘅。嗱，3米嘅一個開間，對翻出去嘅話就係我哋呢個露台位置啦。咁我哋去另外一邊睇下我哋嘅休息間先。先睇下我哋嘅呢個客位。嗱，客位嘅話，我哋嘅鏡面櫃啦、洗手盤啦、馬桶位置啦，都係我哋嘅膠標嚟嘅。入嚟嘅話就係我哋呢個淋浴空間啦。咁我哋睇下我哋第一個房間。嗱，咁呢一邊嘅話就係我哋呢個
第一個房間啦，咁亦都係屬於一個全贈送面積俾到大家嘅，亦都係可以利用翻呢個空間做個書房都係冇問題啦。好，第二個房間，第二個房間嘅話就比較方正啦，而且我哋呢個飄台位置同樣都係全贈送面積俾到大家嘅，擺一張1.5米嘅床完全冇問題啦。跟住衣櫃嘅話 set 喺呢一邊。好，睇埋第三個房先，主人房。呢邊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，咁佢擺一張1.8米嘅床都係 OK 嘅。然之後嘅話，衣櫃嘅話就擺喺我哋呢一邊，跟住入去睇下我哋嘅一個衛浴先。咁衛浴嘅話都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衛浴啦，呢邊嘅話就做咗一個弧形嘅淋浴空間啦，大家可以感受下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個89方3房2廳2衛嘅一個戶型睇完啦。咁接落嚟嘅話，出翻去同大家做個總結先。好啦，咁今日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就帶大家睇完啦。咁啱先嘅話就有帶大家睇我哋嘅89方啦、115方以及係139方嘅戶型噶。咁而家嘅話單價就喺9000幾到1萬左右啦。咁如果你亦都係想喺中山坦洲片區揾一個環境優美、旺中帶靜嘅一個住宅嘅話，就可以選擇翻我哋呢個國際錦繡花城啦。咁畢竟嘅話，佢係坦洲為數不多可以見到我哋呢個山景以及湖景嘅樓盤嚟噶。好啦，咁今期我哋嘅視頻就接近尾聲啦。如果係感興趣嘅朋友仔呢，記得 follow 翻我哋嘅 channel。咁最緊要嘅話就係 WhatsApp 翻 Kiki 帶大家嚟睇石睇樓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